大家好，又到煮晚飯嘅時候咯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炒牛片啊！聽我朋友講炒牛片好好食啊！今晚就嚟試下炒牛片。我準備咗乾葱同薑片，幾塊豬肉，嗰啲豬肉我啱先放咗少少鹽、油、豉油，醃一下，稍微醃一下，冇放生粉，放生粉好黐鑊嘅。蓮藕呢，我多數係用嚟煲湯啊。煲生生啊、排骨啊，或者豬腳啊咁樣，煲湯好好飲，可以拖去放啲肉片入去。煮湯都會有黐鑊，因為啲豉油都甜，放啲牛片落去。蓮藕呢，批咗皮，我刮皮。洗淨佢，跟住就切片咯，薄薄地。因為我又張刀啊唔靚，切唔到薄，呢度一開二咁就靚啦。放少少水啦。放幾粒鹽，少少鹽好。跟住煮一陣佢。跟住呢，我呢度放咗酒啦，少少白糖啦，同埋豉油啦、蠔油啦，調勻佢，跟住放落啲牛嗰度。得啦，牛可以熟，生嘅都食得嘅。跟住我放嗰啲醬汁落去，靚晒啦。放返幾粒葱，放返幾條葱落去。啲牛都會變色㗎，真係。牛啊變色啦，跟住啲豉油又深色啦，咁啊變咗咁嘅顏色啦。見到餐館嗰啲炒到好白淨㗎喎。
OK 啦，一碟藕片，變色的藕片啊，真係唔夠白淨，試下。唔錯，好爽口，都入晒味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, please subscribe to me。多謝關注，拜拜。